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RPG Studio，我係小野 Kathy。今日我哋繼續上一次嘅旅程，就係上咗嚟半山。半山。半山。係啦，呢度係半山豪宅。你睇下。豪宅。個你 show 下豪宅。有個箱喺度嘅。係咯，有個箱喺度，有塊玻璃喺度，有道門。對面係個無敵大雨景。大雨景咩？大雨景，大雨景我想睇啊！係啊，落緊雨㗎出邊。哇！有好多蜘蛛從天而降。打你 pat pat。不停咁樣從天而降，好煩啊！打你 pat pat。係咪喺上面正上方嗰度啊？係啊，喺棵樹上面啊。點樣上面都有人升級啊！講呢啲。見到啦，見到個生怪箱啦，見到個死人生怪箱。生怪箱不好麼？不好。你係咪上去 KO 緊個生怪箱？我上去插 torch 先。好危險喎！而家企呢個位。係啊，一俾人撞飛㗎啦。咦？隻蜘蛛又係啲拎機嘅。有冇人 cover 我啊？我下面有隻可愛嘅蜘蛛啊！唔該。我都想，而家我唔係好知邊啲係真，邊啲係假，有啲好似。乜有啲咩有假㗎？係啊！我而家見到有一隻蜘蛛係不停。啊！整你屎忽蜘蛛，居然生出嚟保護咗個生怪箱，你死啦！射你 pat pat，死啦！落街啊你！天神呢？嚇？行開！掘緊條路上去咯。居然係掘條路上去。啲村民咁都生存到嘅？呢個係一個打橫嘅世界嚟。點啊 ？2D 世界。係啊。呢個上到路差唔多。我到咯。我都到咯。你哋加油！封人。哇！哇！喺邊度啊？哇！好狗啊你！ Skeleton， 你匿喺度。哇！有一隻 skeleton 就咁跌落街。就咁就跌咗落街。啊！好驚！喂，大佬，下面幾廿萬隻蜘蛛。由呢邊行上去啊 Kathy。上邊睇先呢度。跳過去就得㗎啦。Hi。 Hello。我呢層豪先好奮勇，佢展示咗佢男人嘅回力。回力。哎呦哎呦！使唔使睇？生怪箱係咪封住咗？係。係啊，封住咗。用泥鋪咁嘥。哦，對唔住，我掘翻啦，Jason。掘咗跌落去嘅喎。跌落街咧，算啦。木頭先至係可再生能源啊！而家我哋解救咗啲村民啦。呢個係咪山村民嘅箱嚟㗎？唔知，總之就封印咗佢哋，唔好俾佢哋出嚟啊！陣間真係佢哋走落街啊喂！走落街去啦，Go！嚇，佢哋有嘢換㗎。佢哋反正如果係嘅話，都係咁生出嚟㗎啦。嚇？咁你借俾先啦，好冇？嗱，就嚟閂門啦。喂，有個南瓜批同埋馬鈴薯。我哋見到有粒鑽石。 3粒綠寶石先得嗰個箱。有指南針換，11個綠寶石換1個指南針。一個綠寶石換3萬燈。哇！上邊有個箱啊，開唔到嘅。因為係咯。好簡單啫，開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上面有一格。咦？呢啲係咪生村民㗎？全部都好似上面有粒鑽石啊！係啊。咁之後隔離嗰啲全部都係羊毛嚟喎，似乎。係咯。咦？個箱開到係箱。哦，個箱上面嗰度頂住咗。哦，好多有個金蘋果喎，我而家開到啦。攞咗啦。未啊？你俾你睇下啲咩？我攞咗金蘋果就。個鑽石掘到啊 ！Kathy 啊 ，Kathy。咩啊？鑽石。30呢啦。
誒，同我一樣喎。係啊，誒，有羊毛喺呢度，哈哈哈哈哈哈。乜唔係啊唔係出人身上嘅咩？出隻地身上，呢個地板嚟㗎。村民表示唔好拆啲地板啊！呢度啲羊毛其實唔用得㗎，如果唔係解唔到個成就。哦，咁我哋喺啲羊度焗翻咪得咯。咁你而家過嚟做咩啊？哦，我想睇下佢背脊有冇呢個嘅寶石啊嘛？你話係咪啊，Jason？係咯，頭先我哋見到好多寶石咯。咦，但係話時話佢哋都係啲箱係生佢哋㗎啦，生咁啊唔使封印佢啦。我唔想有更加多佢出現。所以頭先係咁跌落去咯。佢哋係啊，佢哋個個樣都一模一樣嘅，個個都係好男人樣。佢哋好 sad 啊！係咯，全部都係啲阿布樣。Vicky，你唔係用緊我同一個 texture pack 嘅咩？冇錯，係啊，你見到嘅嘢同我應該一樣㗎啦。係啊。阿布啫嘛，有咩未見過啊？Jason都見過啦。好難過呢度。我成日聽到有啲骷髏弓箭手聲。佢哋喺出面行嚟行去。嗯。行行企企食飯幾味。係啊，真係喺正上方，哦，喺度行嚟行去。點啊？啲羊毛放翻低啊！等等啊，落街嚟，啾！咦？ Jason 有得支持，係咪咧？拉個弓啊嘛，拉個弓撳 swap weapon 可以轉噶嘛？喂，大佬，依間屋睇嚟一個好好嘅資源喎。係啊，你唔覺我拆咗啲嘅啦咩已經？嚇係咩？有咩？唔覺喎，有咩？唔夠資源啊！你哋唔係，係咩唔夠資源嘅？我哋幫佢重建。係啦，嗱，呢啲咧用泥嘅就得㗎啦。嗱，好貴啊！呢啲泥。冇啦，老泥。用木頭啦，用木材啦。唔係用石會比泥更加硬。我好彩頭先起個跌怪塔嘅時候，都仲有留有啲石先。點啊，村民？佢表示好苦惱，你係咪想跌落街？我想做一樣嘢。嗰度啲熔岩係咪俾我哋做多啲黑曜石？唔知咧。應該係。Jason 嗱，你睇喺度。邊個？拜拜。會點㗎佢？死咗。佢跌咗落水度。非常之好。我哋送下一個阿布落街，睇得到你啦。我個水原來就係咁用嘅。個水就係俾你推啲村民落去。推佢哋落水坑。我冇，點會咁咧？街啦你，招！居然唔死喎！小心啊！唔好推你哋自己落去。我哋自己落去咪同佢個命運一樣咯。死啊死，唔死啊唔死。係啊。哦，係喎。你下一個，你啊！好彩我個視野夠遠啫，先睇到原來佢哋係跌落水。係咩？你冇見到我做咩咩頭先？一拳。隻蜘蛛打死咗。你下一個。你哋。Go！ 我仲打咗拳。你拱佢嗰邊會死，食佢先會死。頭先 Jason 推嗰個死咗啊，直接。睇下搞到個生多個出嚟啦。我咩阿布？我咩啊？好男人，行落去喂，啦。佢村民落去做乜嘢啊？咁我哋要佢哋面咯。振興我哋條村。Jason 喺度殺人咯，你唔可以咁樣㗎。我拗下佢啫嘛，幫佢拗。做乜嘢啊你？
就生翻出嚟嘅。佢哋係咪攞個麻包袋嚟笠住個頭㗎？有機會。Jason 不忘冚佢哋一拳先嘅。我臨出窗口嗰陣時要幫佢哋助跑一下啊嘛。因為我驚佢哋到唔到。下面隻蜘蛛好似對住好多人，係咪啊？啊！你將隻蜘蛛送落去嘅。做咩啊？做乜仲有蜘蛛跌落嚟嘅？點解？唔止一個生怪箱噶嘛，應該上面仲有好多啊，其實。特別係嗰啲 skeleton 咁我嘅。哋送夠村民落去未啊？送你落去啦，拜。唉，哇！Jason 你打死咗啦呢個。Jason 你真係掂啊！係你。我本身向前咁之後，你企喺嗰個位，咁就拱咗佢落街啦。我賴哋我拱！人都拱咗5分鐘。你呢啲嘢，我哋要慢慢嚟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。先夠爽。好啊，到我未啊？我又要落街。好啦，我要落翻去先啦。有冇人想陪我？由呢度落去啊？定係繼續上一上啊？我暫時我覺得呢度手續夠啦。呢段路都安全嘅，其實。原則上安全。原則上。唔得啊！個山怪箱未封印好啊。封印埋佢先。啲村民係咁落街。佢係想死㗎嘛。哇！下邊好多蜘蛛，好核突啊！我習慣下就好。隻村民。隻村民做咩？俾阿 Jason 毆咗一拳，跟住就發現。係啊。我呢啲。好啦。我跳水啊！我就1號選手落去啦！啊！得唔得㗎？係咪真㗎？喂！好多蜘蛛喎！驚咩啊？蜘蛛啫嘛。蜘蛛啫嘛，你睇下佢。唔掂都唔多。喺上面咩？上邊？你唔係喺下邊咩？係啊。我跳唔跳落嚟好啊？我好驚啊！乜啲蜘蛛嚟俾我殺緊咯？我見啊，不過係咪就咁真係咁樣落嚟㗎咋？好爽㗎！嚟啊！有啲微驚喎，呢度好畏高。使乜驚啊？我落嚟啦！咦，放唔到嘅。得唔得啊？咁樣。呢個。好恐怖啊！呢度。好正。村民。好多步啊！係咪幫佢哋起間屋啊？遲下先啦。佢哋遲下先。佢哋喺度食南瓜同食西瓜過活啊嘛。係啊。係啩？就唔係自食啦。已經好好㗎啦。點解有個 creeper 死咗？有 creeper 死咗。creeper 死咗。係啊。唔知喎，有個炸彈瞓喺地下度。應該係喺上面生咗出嚟之後砸死咗啊！哦，都有呢個機會。Jason 啊，有冇鵝卵石啊？豪啲嚟啊！嗱，俾一粒你。豪晒啊，唔該。嗱，俾多粒你啦。唉，真係見你咁慘。啊！使唔使要多石啊？唔使字。喂，咁我俾啲鐵礦你啊！哇，咁多謝你啊！係啊，好珍貴嘅。我覺得頭先好英勇啊！我拯救咗好多村民。係。打救咗好多村民。係咯，打救佢哋落嚟。唔
嗱，打狗呢個字咧就唔可以亂咁用嘅。點解啊？又唔可以啦？咁鬼多字唔可以亂咁用嘅。我做間石屋俾啲村民先。咁好人，咁好人，俾我起間泥屋嘅啫，2乘2， 2乘2咁慘。差唔多啦，好仁慈㗎啦，嗬。係咯，居然咁好人都話唔嚇，佛心啊，簡直係。先呢度咁樣。喂，啊，唔夠泥添。喂，點解屋企有 zombie 嘅？哦，Jason，由心中呼喚你。由紅色嗰邊，由紅花嗰邊走出嚟喎。係咪冇閂門啊你？紅花嗰邊喎，邊度有門啊？紅花區啊？係啊，係咪穿咗啊個窿？邊個窿啊？埲牆咯，埲牆係咪穿咗啊？冇喎，仲喺度，仲好安全喎應該。真係唔知喎。真係唔知加一。仲有假唔知啊，其實。誒又有鑽石喎。咁正？係啊。喺邊啊？喺我呢度咯，唔知你睇唔睇到我啊？我本來諗住幫村民整間屋，跟住你好心都有好報。有報。啊，Jason，有一次咁黑客。黑拍。黑拍，啊！作街啊，爭啲。可惜。仲有啲炭啊、紅石啊咁樣咯。哇！幾多掘唔完嘅？掘不完的紅石。係咯，掘不完的，啊掘完啦，終於。恭喜你。Yes 啊！哦，E-R-O-E。痛到喊出嚟。先咁就咁樣。點啊？誒，難咗。又有。有咩啊？又有啲綠寶石嗰啲嘢。咁好？寶石啊、鐵啊咁樣，總之掘幾都掘唔完啦。抱怨我。咁多資源抱怨。真係收錢收到手軟。唔緊要。叫 Jason 嚟幫你啊！又有鑽石啦！喺度睇緊邊度會生鬼。喂，村民。係咩事？係咩事成一？唔係乘2咩？如果你都係應嘅話。點解啲水又走咗入嚟嘅？咁之後道門又好英咁樣頂住咗啲水，開住嘅。我開發噶嘛都。做咩要開發佢咧？搞到啲水係咁流嚟。Frankie 排門。係。係咁已起間唔知啲咩屋先啦，即係總之有個空間俾佢哋。有個空間俾你哋。冇錯，有個空間。做咩要有個空間俾佢哋？有個空間俾佢哋走出走入咯。點解對佢哋咁好啊？係咯，應該要走出走入嚟。係咯。都好過佢哋周圍遊牧啊嘛。遊牧民族嚟啊嘛。真係。睇先啊，呢度安唔安全啊？
呢度好似睇落都唔係幾安唔全。驚啦，Creeper 都係炸佢哋啫。炸下啫，唔會死嘅。係啦，石屋佢哋受唔受㗎？應該受嘅。總之有門就得啦。我覺得你約束我而家。唔係啊，佢哋好似個監獄咁啊！而家其實我呢邊開山怪壇，跟住你將個屋擺呢邊，你都得㗎你。唔緊要啦，好遠嘅。死嘅佢哋嚟嘅啫。係咯，又唔係我哋，最緊要我哋冇死。起好啦，Jason，你要上去參觀下，點樣參觀啊？入嚟呢度咯。哇！佢哋好似唔自己入去咁嘅。因為你嗰個唔合規格。點樣先合規格？唔係有道門就得㗎啦咩？應該唔係。好咩事？以前係有道門就得㗎咯噃。收起咗啲水啊？ Jason，你做咩啊你？唔知喎。我做咩咁睇唔開啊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Jason 做咩啊？呢度係就係俾啲怪。我完全睇唔到，因為好黑啊！啊！有冇嘢執？有冇嘢執？啊竟然冇嘢執。竟然冇嘢。我唔記得咗頭先唔記得食嘢，冇補到血。七個核爆，你都知你因為嗰度啱啱好跌落嚟咧，就剩翻半格心嘅啫，一格咯。一格差唔多啦。有隻 zombie 殺啲村民咁正喺邊啊？上邊咯，但係我想放心啦，我會救你嘅村民。 A 我 B 之 C 前希望唔會射命啦，唔知點解村民唔入屋咯？因為你間屋唔夠大。間屋唔夠大，太 Harry 啊！你估有道門就得㗎。哇！喺上面落嚟嘅啲 zombie，你斬爛咗個 torches。唉，算啦，行開啦，zombie 兄。發咗個山怪箱啊！係啦，應該有人擊發咗山怪箱，應該附近有山怪箱，有人幫下我手打。嗰邊有隻 skeleton 啊！喺邊啊？喺水嗰度。Oh shit！食啦你，食煎，eat this。得，我食咗。我知，頂你。咦？哇哇哇哇！小心！我屎忽有箭。我前面有叉。哇！咩山怪箱嚟㗎？哎，我見到有個山怪箱，好似喺度。哇！下邊嗰度有 zombie 殺，你哋係咪拆緊咗啲 torches 啊？唔知喎，佢應該係跌落嚟嘅。呢頭應該有啲料到。定還是我要封埋呢個窿咧？哇！又有隻 creeper 喺你隔離 Kathy。喺邊度嚟㗎？唔知突然之間跌落嚟嘅喺上面。哇！天花板跌落嚟都唔死啊！嗯喂，阿 Jason 可唔可以上嚟呢個位啊？喺右 Support me 我都要嚼啦。 cover me need assistance。哇！你點上到去？我揸住把鉸剪，點啊你？鉸剪勇士。哇！好似有人死喎。係咯，我都聽到喎。 Jason 你做咩行嗰邊？冇啊，揾緊路過去咯。佢係直接行過嚟得㗎應該。係啊。嘿， I saw an arrow。 On your need。我喺度我哋有玩攀山。月嶺。係啊，我其實比較驚做，一開始我俾人一射射嗰個落街。唔緊要啦，而家係你做啊嘛。嘿，好啦，我個左就快用完啦，下一位。冇錯嘅，仲有都剩翻唔多啫。
誒，下位係咩啊？炸鎖？我係講咗 passing 啊。但係呢度好似頭先我見啲怪喺嗰邊生出嚟咯，而家又好似唔好覺眼。係咯，而家又冇乜咁。個 torch 先。哎呀！我係跌咗落去，跟住而家又爬翻上嚟。而家暫時應該都安全嘅。狂篤 torches 啦呢啲。上面好殘眼，好光啊！上面嗰啲咪泥嚟嘅，邊啲啊？最頂咯。最頂應該係啲要唔要繼續攻略上去啊？攻略上去啊！攻略啲話門。時話我哋喺個邊嗰度慢慢轉上去都已經 OK 嘅。係嘛？係啊！啲喪屍而家冇啦。係咯，頭先唔知做咩事生一大堆出嚟。我下面有 creeper 喎。係咯。下面有 creeper 喎。creeper 唔理嗰啲村民㗎嘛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受攻擊嘅。因為我啱啱射完佢一箭。哦。Underling attack 邊度？冇啊！你 Underling attack 咧，講係 creeper 啦，苗里嗰邊啊，無視我自己安全。喂！哇！哇！咩事？原來呢邊生怪，唔怪之啦。邊邊啊？左手邊。你嗰度？冇錯。係咪最邊嗰度太暗，所以生怪？冇錯。而家都見到喎。點啊，生落年輕？翻去啦。我已經冇晒 torches 啦。Ouch！ Ouch！ 好危險喎，Jason 你自重喎。哦，好啊。好啊，我哋個山怪塔已經完成咗啦，一半。有隻 creeper 喺嗰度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你好啊。啲村民係完全唔理會。唔理會自身安全，繼續遊走。係咯。唔理間屋咯，唔係好明點解。哦，呢度係咪話佢哋唔要寫屋？佢哋表示。佢哋平時都住慣木屋噶嘛。係咯，突然間升歸咗做石屋唔識住。唔係升歸係降歸咯。降歸對佢嚟講。係嘛？係啊。真㗎？以前我用石屋起，佢哋都會住㗎，唔係咩？係咩？啊！真係要用木屋啊？應該係吧。咁煩嘅。啲村民咯，咁鬼死麻煩。啲村民喺度奸笑緊。誒。有冇尺寸規限㗎？其實。咩尺寸規限？啲村民嘅屋咯。唔知喎，其實呢個就。我記得以前冇㗎，我求其起一間，佢哋都擁晒入去㗎嘛。嗯哼。擁晒入去。擁晒入去。係啊，真係擁晒入去㗎。跟住然後啲人好似噴泉咁樣噴出嚟咯。咩形容嚟㗎？真㗎，佢唔知點解官方嗰啲 default 嗰啲屋咧，個頂部係有個陽台嘅，跟住就啲人咧10幾個人擁落去一間得嗰9x9嘅屋裏邊嗰度，跟住然後啲人太多咧喺度逼啊嘛，互相推撞咧，咁啊變咗嗰堆人仔就喺嗰個陽台嗰度就彈出嚟咯。但係佢哋又唔會話彈咗出嚟之後就跌出去啊嘛，咁啊變咗不停咁樣喺度噴下噴下咁，好似啲村民噴下。村民啊，你係咪想喺個山怪箱度自殺啊？我唔介意㗎。好邪啊！唔係啊，有個村民好唔知死走過嚟有個山怪區嗰度。
啲村民硬係覺得佢哋咧係蠢蠢欲動，好佢蠢。哋好似係咪唔係一個正常嘅村民嚟？點啊？有分正常同埋唔正常嘅村民啊？我覺得我都佢哋點為唔正常，之正常佢哋行得好似好似佢阿媽生得佢咁，佢都唔想㗎。誒，好，喂 Kathy 啊，我哋做一個實驗啦。做咩？做咩實驗啊？推個村民落去，跟住睇下佢會唔會送我上頂啊嘛？係啊。點啊？但係我可以喺邊度見到佢跌落嚟咧？我哋喺對面街又見到佢㗎啦。對面街拜拜。呢個窿，佢入咗去啊！好似推銀機咁。點啊？佢推緊上去嚟㗎，你見唔見到佢啊？見唔到。啪！聽到有一聲，啪一聲。係咯，係咪要喺呢個窿度見到佢㗎？睇唔到喎，佢去到最頂未啊？啊！有人跌落嚟死咗咯。好恐怖。咁應該係村民 A 啊。So sad， 好危險喎呢部機，好哦。似啲碎肉機。碎肉機。咦！一路送上去之後，呀！好恐怖。Jason， 你要自己行落去啊？好正啊！你知唔知呢個設計好勁抽㗎？ Jason，咦！你好。招。做咩啊你哋？哦，喺度玩緊跳樓機。其實好暗。係啊，其實分分鐘上面都可以生怪。得一格生唔到㗎嘛？點解嗰度要有一個活門喺度嘅？因為咧啲 AI detect 到活門咧，就會衝落去係一個行得嘅 walkable object 啊。哦，咁佢就會。咁佢就會自己照行走落去啦，係啦，咁就會 GG 啦。哦，咁但係點解咁多牌嘅喺個頂嗰度？嗯？喺個頂嗰度有兩塊牌。啱唔啱㗎啦？啊，唔係本來唔係啊，最頂嗰度唔係有格水嘅咩？我可能我整漏咗。你記得食飽咗之後先再跌落嚟啊！哦，我係可以喺後面度跌落嚟㗎嘛，冇問題。喺水嗰度落翻去啫嘛。即係 Kathy 要唔要上嚟行下？好正。放心啦，我篤咗 torches，唔會乜都睇唔到。其實我乜都睇到咯。呢度應該依格水嚟嘅，唔會跌死嘅咩？唔會㗎，你上嚟唔會跌死㗎。其實你要作死你先會跌死啫。你知唔知頭先企水我想撳個右鍵？我知啊，所以即刻行翻過嚟。 Kathy 你上緊嚟啊！唉，好驚啊！撳個右鍵。呢個位嘅，一右鍵咪跌落去咯。做咩呢度係咁衝下衝下嘅？哦，唔係，呢度其實依格要擺水嘅，大家唔該借尾。我可以點樣借俾你？你落去啦。其實我整完㗎啦，呢度。哦，好啊。招。哦，嚟啊原來呢度一格一格咁隔住。係啊，咁佢哋咪會不斷咁向上咯。哦。咁樣放手落去就啱㗎啦。咁咧就可以屈佢哋，因為佢哋一行到入嚟咧就哇！一麥當勞叔叔。逼住要向上行。但係頭先嗰個村民直接喺嗰邊死嘅。哦因為佢一路係向嗰邊行啊嘛。係啊，跟住跌死咗。咦？村民啲血冇啲怪咁多㗎。因為我哋平時頭先打佢落嚟嘅時候，點都扣一滴血先咯。因為佢死因因為佢嗰度跌落去，點樣都得翻半格嘅啫。係啊，佢哋唔會回復深深㗎。應該唔會。誒，有冇人可以俾半嚿？好半嚿喎，俾唔到你喎。睇下先。
冇明白啲神講嘅？有冇鵝卵石啊？我想標埋呢度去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嘅。如果中意我哋斷影片嘅朋友呢，就歡迎去 like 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